大家好，歡迎嚟到莫老師中文教室。承接住上一次咧做完卷一，講咗啲常見嘅題型，今日咧我哋就要開始講第二份試卷啦。第二份試卷咧主要係會集中講說明文嘅閱讀理解。今日都好高興請到5位嘅同學成為今日嘅嘉賓，請佢哋介紹下自己先啦。大家好，我叫何卓賢，我嚟自元朗官立小學。你好啊，卓賢。大家好，我係田定偉，我係嚟自基督教宣道會徐澤林紀念小學。你好啊，廷偉。大家好，我係劉立成，我來自元惠州學校。你好啊，立成。大家好，我係曾海晴，我嚟自基督教宣道會徐澤林紀念小學。你好啊，海晴。大家好，我係黃正賢，我係嚟自梁承德小學。你好啊，正賢。嗱，咁咧，我想問咧，係咪大家都 download 咗呢份試卷啊，或者喺 iPad 嗰度咧都已經睇咗一次做咗先㗎？因為咧，如果你咧上堂之前係未做嘅話，直接睇呢一堂咧就會嘥咗呢份試卷嘅。如果係做咗嘅，大家不如擺喺個畫面度，等大家睇下你哋嘅成果先，俾大家望下你哋係咪都做咗份試卷。係啦，哇！我見到咧，阿廷偉好犀利，你份試卷咧好多碌屎。我見到好多熒光筆，就係而家考試嘅時候咧，你記得咧睇翻個時間，有時間先可以咁樣做嚇。咁大家咧可以望一望呢份試卷咧，佢係有俾一個時間嘅限制大家㗎。咁係15分鐘之內咧，其實做一份嘅閱讀理解咧係好足夠㗎。喺考試裡面嚟講咧，你攞15分鐘嚟做一份嘅閱讀理解咧，其實係超咗時嘅。咁但係因為咧呢個係一個我當係考試前一個練習啦，咁所以咧我就俾咗15分鐘你哋。你哋有冇超時啊？老實話俾莫老師聽先，有冇超時？靜止畫面咁樣，好似而家係超晒時，所以你哋唔敢講，冇超時嘅15分鐘之內都完成得晒，係嘛？所以咧就上呢堂好簡單，你先攞15分鐘做完份卷就再上呢堂就得噶啦。咁你發覺咧，我哋嗰個佔分咧，呢一份試卷係18分噶。好啦，說明文咧，點解我叫做說明文咧？我哋首先要知道個文體係咩一回事先。你哋5年級咧，今次嘅呈分試咧，基本上有99.999%咧都會考其中一篇係說明文嘅啦。喺而家嚟講好熱門㗎。點樣去分辨佢係咪說明文？有冇同學可以話俾我聽？你點樣諗嘅？你點樣判斷佢係說？係田廷偉。說明文係即係說明一啲嘢，不過佢係比較客觀嘅。比較客觀嘅，佢答咗第一樣嘢就係佢係說明一啲嘢啦，可能係介紹啲嘢，同埋佢係客觀嘅。不如我講下俾你聽啦。其實咧，我哋說明文嘅核心目的咧，係要令啲讀者明白咗某一啲嘅事理、某一啲嘅事物、某啲道理。好似今日呢篇文章咁樣，係介紹啲咩噶？考下你咪真係有睇到先。介紹乜嘢？係人工智能 AI 係咪啊？咁我哋當中裏面咧，又介紹咗佢點樣運作啊，佢有啲咩優缺點啊，同埋有個好重要嘅樣嘢。佢寫嘅時候，佢裏面用咗一啲比較特別，其他文章唔會用嘅技巧，或者一啲手法，你哋可唔可以講得出係咩手法？用咗係用咗。你睇啲答案，你睇啲題目係揾唔到答案嘅。你要答到我問題就係、究竟佢係說明文，咁佢會用乜嘢嘅手法啊？所以說明手法咯。咪就係說明手法咯，即係咧，你個呢個例如記敘文，你唔會用說明手法噶嘛，你係說明文先會用說明手法噶嘛。如果你議論文嘅話，你嗰啲叫論證手法啦，就唔同噶嘛。好啦，咁而家我哋咧喺正式進入呢個考試嗰個講解之前咧，我考下你哋有冇同學揾到喺呢個文章裏面用咗啲乜嘢嘅說明手法？條題目冇問你，但係咧其實佢咧呢一種嘅問法咧係好熱門嘅。我而家咧就額外去問你哋。睇下你哋揾唔揾得到啊？至少揾2項俾我，揾啦！而家你哋呢條題目係唔喺呢8條裏面嘅，喺呢8條以外，我加追一條問題：究竟篇文章用咗啲乜嘢說明手法？我揾到，舉例說明。係舉例說明邊度有用到？第2段例如嗰度。非常之好啊！有例如呢個字，全班同學用3個人間住去。哇！見到例如呢個字咧，就哋送分俾你啦。因為咧，見到例如咧就好明顯，你可以寫翻佢一個舉例說明。好，咁除咗舉例說明之外，仲用咗啲乜嘢嘅說明手法咧？仲用咗分類說明。邊度用咗分類說明咧？嗰個喺醫療領域同埋交通方面仲有呢度就用咗分類。哦，乜嘢方面？乜嘢方面？用咗分類說明，係咪？係。好，
OK 喎，點解係一個人講晒嘅？其實第一段咧都有用到嘅喎，例如呢度話簡單來說，人工智能就係指乜乜乜，呢一句用咗啲咩說明手定法？義說明。就係定義說明啦。咁咧呢度咧，如果考試嘅時候咧，你見到喂你隔離嗰個田庭偉識晒喎，你唔識喎，咁我哋話呢個分 grade 嘅一個嘅遊戲裏面，你咪輸咗咯。咁所以你一定要識咧嘅唔同嘅說明手法係乜嘢嚟嘅。OK，個反應要夠快。好啦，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進入今日嘅內容裏面啦。咁咧所有嘅題目都係2分一題，除非佢特別標明咗嗰個分數，否則就2分一條嘅。咁第一條咧，阿何卓賢小朋友啊，好啦，佢話隨住個智能手機嘅技術乜嘢？而家係隨時隨地去處理公事，咁呢度應該係講個智能手機個技術係點樣呢？日新月異。係咩意思啊？咩叫日新月異啊？知唔知啊？撞㗎咋你？你諗下，每日都新㗎因為同喎。一個意思。你都冇解到俾我聽。呢個日新月異就每日都新嘅，每個月咧都會唔同咗嘅，即係佢發展得好快，佢嘅變化好大咁解。你揀啱咗啊，其實2分一條，咁大家可以俾剔自己。如果你都係揀咗日新月異啊。好，咁第二條咧，田庭偉同學佢話咧，同學之間要互相包容喎，唔好因為人哋有缺點就乜嘢人哋，甚至孤立同學。咁即係呢個答案應該同孤立啊有一個相關，或者係包容嘅相反詞。咁喺揾唔揾到答案啊你？排斥，好叻喎！知唔知咩叫排斥啊？第二條答案，即係嗯，唔配合咯，即係好唔配合個要喐嘅咁樣係咪？唔配合，好好即係彈開咯，你彈開啊！其實答咗啲嘢啊，其實就係我哋特登推開佢，令到一啲嘢可能係事物啊，或者係一啲嘅人啊遠離自己。咁呢個叫排斥。你個心理上、心態上，你都係唔中意佢黐埋你自己度嘅，咁就叫排斥啦。答得非常之好，呢度咧係2分一條噶。好，咁第三條咧，呢一種咧就係咧啲閱讀理解成日考嘅題目，但係咧啲學生就好鬼驚同埋唔識做嘅。阿立成啊，你點樣睇啊？第三條，你用咩方法做？可唔可以咧拆解俾大家聽咧？要睇佢嘅中心句。咁中心句，例如主要內容，你睇中心句，中心句點樣揾先？你點樣判斷佢係咪中心句先？第幾句先係中心句先？第一句前面嗰一句或者後面嗰一句。答得好好嗱，全班同學都可以寫低所有嘅主要內容嘅呢一類題目咧，你可以咧按翻我哋上一堂咧有教過嘅，揾一個段義理解嘅方法，揾標示語、首尾句或者用歸納嘅方式。咁而揾首尾句咧，其實係最直接、最快嘅方式啦。咁所以咧，我哋一齊咧幫阿立成睇一睇啦。第一句咧，佢就講咗人工智能啊，原來咧就係指乜乜乜乜乜啦。咁我智能手機人工智能可以點啊？人工智能咧可以咧模仿我哋個思考過程，幫我哋解決複雜嘅問題。呢兩樣嘢加埋個尾句係咁樣講，你嘅答案係乜嘢？立成係 boy 非常之好，因為咧一句係講咗佢定義同埋講佢點樣去運作，佢原理係乜嘢啦，非常之好啊！呢度都係2分一條噶。好，跟住咧阿海晴同學嗱，佢話第二段裏面咧佢要揾一個貢獻喎，乜嘢叫貢獻啊？海晴，即係啲人喺度好定唔好嘅係好嘢定唔好嘢嚟嘅先？好嘢好嘢。好嘢嚟嘅，褒義嚟嘅，幫咗我哋做咗啲乜嘢？但係喺邊方面啊？嗱，呢個你一定要睇清楚，喺邊方面啊？講緊醫療領域。係醫療領域，係咁我哋咧就即刻第二段裏面揾醫療領域嗰個字咯。好啦，咁你可唔可以讀俾大家聽？你喺邊度揾答案咧？我喺AI 零協助醫生快速分析醫學影像，精準地診斷疾病，提供治癒率啊，治癒率即係令到佢快啲，即係好翻嘅嗰個比率咧，成功率咧會能夠提高咯，好好啊！咁所以咧，邊個 A、B、C、D 裏面邊一個個答案最接近你讀嘅嗰紮內容歸納得到嘅咧？知 C 非常之好啦，提高嗰個治癒率就你唔識嗰個字係咪？同埋診斷到嗰個疾病，所以答案就會係 C 嘅。其他同學啱唔啱啊？2分一條，好直接噶啦。其實呢一種題目屬於比較直接噶啦啊。好，咁第5條啦，最後一段裡面嚟講啊嚇，佢認為點樣去應對佢啦？好啦，正言，請問你個答案係乜嘢？同埋個答案點樣嚟嘅咧？係黃正言同學。我嘅答案係 C。不過你個樣唔見咗，你可唔可以出現翻你個靚仔樣俾大家睇？係，請講。我嘅答案係 C，係因為咧，佢嗰度有寫咧，新一代嘅學生
應該學習如何同埋 AI 合作，同埋佢下一句有講發揮人類獨有嘅創造力同埋工程能力。好好啊，同埋咧俾多樣嘢，你哋見到邊個專家建議嗰啲咧，後面嗰啲重點咧，你就可以特別留意啦。所以答案就的而且確係 C 嘅啊，唔該晒，2分1條。好啦，跟住咧，我哋睇一睇第6條咯喎。嗱，咁每人都答咗一次啦，而家呢度搶答啦，或者你哋俾手指話俾我聽你嘅答案啦。通常主旨咧有幾個方法幫你去揾嘅喎。嗱，咁呢度咧，我哋就建議你哋咧可以成篇文章去涵蓋咧，做一個歸納去揾答案。好啦，咁咧我俾少 tips 你哋，你再同我講你嘅答案啊。首先咧，你會望到第2段咧講啲乜嘢噶？就係講緊我哋點樣用法，佢嘅應用上面係咪？咁第3段係講 AI 嘅乜嘢？AI 嘅弊咩話？壞處壞處，你覺得係壞處，類似一啲擔憂，我哋用 AI 嘅時候有啲擔憂，有啲憂慮咯。咁第4段係關於啲咩噶？誒佢話：咦，專家建議我哋要點點點，即係我哋對於 AI 嘅諗法，諗法啊，或者態度，我哋應該要點樣去面對 AI？我哋嘅態度係點樣？好啦，於是咧，我講完咗之後，我哋用咗歸納咗2、3、4段啦。請你俾手指我，係啦。點啊，卓然你做到中風我哋係請講，係啦。好多同學都係揀 C 嘅，係咪揀 C？阿海晴、正賢同埋卓然，你哋咪都係揀 C？係嘅，定唔係？係俾啲反應我，係唔係？係係啱啦。係講佢應用，講佢擔憂，講佢嘅態度，其實就係3段裏面咧都有講過噶吓。好，咁而家咧，我哋仲有2條咧，你哋咪最驚做呢啲長答題啊？我想問，係唔係嗱？阿庭偉話唔係喎，我哋一陣間係咪叫庭偉答咗先啊？庭偉還話可以啦。我就覺得要睇下究竟佢問嘅係問邊一類，有啲可以直接抄嘅，你當然好開心啦嚇。但係如果有啲係要自己用自己文字去做組織啊，理解完之後再去做嗰啲，你哋係咪覺得自己特別弱先呢方面嚇？咁我自己就觀察到啲學生係特別驚咧做一啲叫開放式題目嘅。咁如果你話第7條裡面嚟講咧，佢問你啦，點解我哋話 AI 係冇一個叫做倫理嘅判斷啊？跟住佢問你係咩意思喎？嗱，阿庭偉頭先話好容易啊，係唔係啊？咁我想問喺第3段裡面嚟講咧，嗱呢條係相對容易嘅。點解我哋話佢冇一個嘅叫做倫理嗰樣嘢咧？係講緊邊一句可以幫到你答問題？ AI 運作係依賴於海量個人數據的收集。嗱呢個就係講緊私隱嘅問題。但係而家講緊嘅係倫理嘅問題，道德倫理嘅問題。如果你答咗呢句咧，你揀錯咗，因為點解啊？你其實揀第2句更重要的是，係咪啊？跟住有倫理呢一個字，咁所以其實喺邊一句先揾到答案咧？有冇同學幫我係補答啊？下一句下一句先緊要啊！其實揀錯咗啊！你好接近噶啦。其實呢度係可以話佢算力雖然好驚人啦，但係咧佢就缺乏咗呢一個情感同埋倫理嘅判斷。佢能夠揀出最有效嘅方法，但係唔能夠理解到背後嘅溫情。你哋係咪寫呢句？定係冇人答啱？有冇人答啱？我寫漏咗前面嗰句，冇，你寫咗前面，即我係你答寫漏咗前面，我寫漏咗前面。哦，你淨係答咗佢能夠即係冇辦法理解背後嘅慈悲同溫情，你寫咗呢句，就冇寫佢前面嗰句，係咪啊？咁其實呢度咧係最基本，你要寫咗呢句先，然後要加多少少自己嘅文字，就可能啊佢咧可以用數據嚟計結果，但係唔能夠好似人類咁樣去根據個道德觀念啊是非對錯去做一個判斷，咁樣答咧先可以攞足2分。所以呢條咧有一啲同學可能學校比較簡單啲，可以照抄頭先我哋揀嗰句。如果咧你去學校咧要求高啲，或者佢佔分去到4分一條咧，你至少要有埋後面嘅呢一個嘅部分啦。如果佢問你例子嘅話，有冇同學可以話俾我聽佢缺乏倫理判斷嘅例子？有冇諗到啲嘢？定係諗唔到？唔知佢講啲乜？唔知佢係庭偉想試。佢唔會好似老師咁樣分到你點樣邊啲行為係好，邊啲行為係壞。
個咁似你想做第八條嘅，係嘛？呢個有少少似第八條，或者咁啊，我俾一個例子你哋，等你容易去理解呢一句句子係咩意思。嗱，我哋咧例如我哋喺個醫療嘅個案裡面啦，我哋剩翻一個床位，一個床位，咁 AI 會點做咧？AI 咧佢就會去用計算嘅方式睇下效率最高嘅方案啊，但係佢就唔會去考慮到，喂，你嗰啲弱勢社群有啲咩感受啊嗰啲嘢。咁例如我哋俾你揀啦，嗱，俾你哋自己揀。如果有一個人咧，佢貢獻好大嘅，佢科學家嚟嘅。第二個人得一個床位啊，第二個病人佢係一個獨自撫養一個小朋友嘅單親母親嚟嘅。咁我哋應該救邊個？咁於是咧 AI 會點做啊？AI 咪可能會就咁計下啊，佢剩翻幾多壽命啊？對社會嗰啲經濟嗰啲貢獻啊，去諗下啊，應該揀邊個？就唔會係理解生命其實係平等嘅。如果你哋咧，你會揀邊個？揀母親定揀科學家？兩個都揀。兩個，但係剩翻一個床位咗嘅就可以救到一個喎，咁點算啊？嗱，所以咪好難揀啊！AI 咧佢就會好直接嘅，佢就淨係按睇數據睇數字咯。但係人類嗰方面咧，你就會諗多啲嘅，就唔會話啊個科學家佢貢獻好大，我就淨係救個科學家咁樣。我哋可能會考慮嘅嘢更加多，因為我哋咧會有自己嘅道德觀念。呢個就係佢呢一段嘅意思咯，即係呢一個問題嘅意思咯。好啦，嗱咁第八條啦，四分一條啊，四分一條咧肯定就冇咁容易嘅。你哋答嘅時候咧就唔好話是能同埋否就一定攞到分啦，我淨係答能同否費事答啦，得唔得㗎？可唔可以㗎？唔得㗎。同埋留意啊，要有實例，一定唔得啦。你答完之後，你仲要俾一啲嘅例子佢啦，要一啲生活嘅實例喎。好啦，咁啊，你哋點睇啊？覺得能夠取代嘅，你以後揾 AI 教得啦，唔使揾莫老師啦。你覺得係嘅舉手，可以取代到我嘅？唔得，係你冇咗我唔得嘅，講下笑啫。即係佢唔能夠完全去取代到老師。好啦，原因係乜嘢？你而家要解釋個原因。點解？點解你？因為 AI 唔知啲學生佢係點樣嘅，同埋佢淨係會跟住每一次都會拆析佢嗰個數據，將嗰個咁咧，咁佢就唔會知道啲學生嘅性咯。學生嘅性格，你講緊係咪學生嘅性格？佢淨係睇數據，唔知學生嘅性格。咁睇學生嘅性格，對於老師，即係點解老師要知你性格嘅？知你性格嚟做乜先？可以點樣話？大聲啲，停位。順唔順利？哦，順唔順利定係順唔順利？你講緊？順利。哦，即係個學生順唔順利，你要令到個學生信自己，你嘅意思係？咪個老師信唔信個學生？個老師信唔信個學生？不如咁啊，俾個例子啊。有冇同學俾例子嘅時候係講，例如啲學生遇到一啲挫折嘅時候，遇到啲唔合格，遇到失敗嘅時候，如果真實嘅老師佢會點？會安慰佢咯。會安慰佢。AI 會唔會安慰你啊？唔會。係啊，佢唔識共情你噶嘛，淨係俾分數，喂，你唔合格喎，好 fail 就算噶啦，係咪？但係老師咧係會共情你，佢會俾鼓勵你。咁所以答嘅時候咧，你可以咁樣做。你話唔能夠完全取代嘅，先答咗呢個1分。但係如果你後面答嘅嘢係取代到嘅話咧，你攞唔到呢1分㗎。你後面嘅解釋係要取代唔到先。跟住個原因就係第一句解釋啊嘛，佢唔能夠有人類嘅共情嘅一個能力。跟住就俾例子，有例如呢個字，你哋可以記住嗰個方式。第一樣嘢答咗得唔得？得定唔得？原因係咩？因為乜乜乜。然後俾例子，例如乜乜乜。咁例如話，可能當你哋失敗同感到氣餒嘅時候咧，我哋會有情感上面嘅一啲嘅鼓勵同埋心理嘅輔導俾你。呢個係 AI 模仿唔到㗎。即係 AI 同你講，不要不開心啦咁樣，你唔會覺得自己開心咗噶嘛？係呢個就係我哋可以俾一啲嘅實際嘅原因。當呢度咧都係4分1條，你哋可以幫自己剔啦。我相信咧考呈分試呢個係攞嚟分 grade 嘅，唔係好多同學可以攞到呢4分啊。前面嗰啲咧，你哋攞唔攞得足分啊？前面2分1條嘅題目攞到嘛？攞到，咁你哋可以幫自己計一計總分啦，以18分為一個總分去減自己所扣咗嘅分數，就可以寫翻落去呢度啦。咁就結合翻咧，我哋上一堂卷1嘅常見題型，同埋咧我哋之後仲會有2份試卷嘅，分別咧會有抒情文啊同埋議論文咧，加埋就會係100分總分嘅一個總體嘅試卷啦。咁咧好多謝咧今日5位同學咧喺放咗學之後咁忙咧都抽空參加今日嘅課堂啦。咁咧就可以我哋今日嘅課堂就喺呢度完結啦。咁同各位觀眾講拜拜啊！
拜拜。拜拜。拜拜。